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阿怡。阿峰，灣區睇房記得揾我哋，少行好多彎路喎。阿怡，我哋依家位置係到邊度呢？我哋依家喺澳門。哇，依度呢就係曾經嘅珠海啊，依家呢亦都係叫做粵澳深度合作區啊。依家我哋所在嘅位置係橫琴。阿怡，你有冇俾呢個景觀吸引住呢？係啊，呢個景真係無敵啦，超靚啊！哇，西灣大橋以及橫琴嘅，喂，講錯，係澳門嘅一個觀光盒就喺眼前啊！係啊，前兩日我哋都嚟呢個位置睇翻呢個橋上邊放嘅煙花啊！因為國慶節咧有煙花比賽，真係超靚，超正啊！呢個環境，每日喺屋企都可以望出面嘅海，坐住喺 sofa 就睇晒呢成個靚景。係講翻到我哋今期去介紹到俾我哋嘅觀眾朋友嘅一個住宅啦。呢一個啦就係橫琴府嘅一個大平層，249平方嘅喎，亦都係相當於2600尺咁樣嘅一個示範單位喎。呢一套啦，亦都係交付標準嚟嘅喎。係啊。咁我哋詳細同大家介紹下先啦。好。係啦，從我哋嘅門口開始先啦。首先啦，從我哋嘅電梯直接入戶嚟到我哋嘅入戶大門呢個位置啦，都係俾到你嘅喎，阿姨。哇！呢個位置單梯直接入戶呢一個位置啦，你可以 set 翻個鞋櫃俾到你㗎。都唔會話覺得逼仄。再入翻到嚟我哋真正嘅一個子母雙門，就係一個交付標準啦。跟住再嚟到呢一個位置啦，佢係有一個玄關位嘅喎。如果話即係識風水同埋學風水嗰啲人嚟講咧，呢個位置應該係俾到你一個比較安全嘅感覺。再入翻到嚟呢一個位置啦。嗱，講翻呢個2600尺嘅大平層，佢係4房2廳4衛嘅喎，再加多個保姆間。入門口就有一個套間啦，大家睇一睇呢一個套間都係可以睇到我哋嘅海景 view 㗎，而且呢間房一啲都唔逼仄啊！嚟到呢個位置可以放到個衣櫃咁樣嘅位置，大家睇一睇。再睇翻到我哋嘅洗手間，非常之舒服喎。呢個洗手間都係一個交樓標準，而且佢係全部都係用翻大理石材，包括牆面都係嘅，好奢華。係。咁再睇翻到我哋個廳個位置，哇，真係正！咁開闊嘅一個大平層，咁開闊嘅一個間距，非常之 OK 喎。而且係南北通透，係啊，雙陽台，南北通透，南向睇我哋嘅海景，北向睇我哋嘅城市景。再嚟翻到我哋呢邊嘅客廳位置啦，大家睇翻。呢個客廳足足可以放到10至12人嘅一個圓餐台，跟住呢邊仲有個露台。咁佢餐台隔離啦，仲會放有一個西式嘅一個賭台設計，可以俾你放紅酒啦、咖啡啦咁樣嘅一個洋酒雪茄嘅一個位置啦。係，跟住再入翻到嚟我哋嘅廚房位咯。嗱，我哋呢個廚房啦，佢係一個雙開式嘅一個設計，比較舒服。咁啱晒工人姐姐去煮餸，再溝出去咁樣嘅一個整體狀態啊嘛。再入翻到嚟呢個位置啦，呢個窗好似係棘住咗，要係入面開出嚟先至開到。等間我哋再去睇我哋嘅工人房先。咁我哋事不宜遲，去睇翻我哋嘅休息區喎。好。嗱，呢一套裝修啦，佢係應該係數緊係3年前嘅一個裝修標準喎，都係一樣咁時尚，咁現代化嘅一個交樓標準。再睇翻我哋嘅房間先啦。呢間房佢係同頭先我哋嘅餐廳係相連通嘅一個陽台。睇翻我哋都係一個城市景觀，橫琴嘅一個城市景觀。下面就係我哋嘅園林環境。嚟到呢個空間咧，佢都係一個套房嚟㗎。呢邊有一個洗手間，而且橫琴府呢一個位置啦，翻到橫琴口岸啦，都係講緊5分鐘嘅一個時間。係啊，呢個地理位置係非常之好，非常之優越啊。同埋我哋依家咧都係喺金融島入邊㗎。係好多嗰啲金融大廈就喺我哋附近。
落樓落街就可以享受到美食以及我哋嘅街區隔離有個麗駿龐都啊嘛，係啊，就比較舒服啲啦。嗱，睇翻到我哋北向嘅呢一間房先。嗱，我哋北向嘅呢一間房啦，可以打咗一個衣帽間嘅，即係專門俾你嘅女主人啦，或者係主人間去打咗一個整體嘅一個放衣服、放包包嘅一個地方啦。跟住再入翻到嚟我哋間房啦，哇！呢一間房先至係叫做主人房。哇，好豪啊！呢間房。呢一間主人房啦，就係直接望到我哋嘅西灣大橋同埋我哋嘅澳門電視塔。澳門嘅一個觀光塔啊，係非常之舒服啊！咁樣嘅 view，晚黑坐喺度，嗒翻杯紅酒，相信呢個就係人生啦，係嘛？阿怡你應該都得嘅。我努力。好啊好啊好。再睇翻我哋嘅洗手間。嚟到呢邊咧就係一個主人房嘅洗手間，睇翻佢嘅配置啦，浴缸、雙洗手台，而且咧都係大理石，呢個先係奢華，全部貼面都係大理石。阿怡，我睇到佢整體即係整體成個設計啦，佢都係用原木再加大理石去做翻佢嘅設計嘅喎。係啊，呢個係裝修入邊嚟講係一個非常高標準嘅一個裝修設計嚟㗎。係啦。成個戶型我哋就睇晒啦，喺橫琴金融島入邊嘅呢個240平方嘅單位，你中唔中意呢？仲有一個配置喎，就係如果喺橫琴開公司嘅話呢，佢嘅個稅呢係比普通係要徵收少好多嘅喎。哇！呢個係你比較在行呢樣。係啊，如果係開公司嘅話呢，就係十分抵嘅。如果係有呢個需求嘅話呢，可以喺下面 WhatsApp 或者 WeChat 我哋詳細嘅資料發俾你睇睇。今期視頻就到呢度啦，我哋下期再見，拜拜。